劉 Sir，我哋開咗幾個影子 account， 入咗 online auction， 可以實時望住成個交易情況。Good。張小姐。 莊曉華帶住5個手下入咗個地鋪，門口有 CCTV， 仲有人睇水。呢度似係佢哋個竇。我而家派天明呼機人過嚟 support。Yes sir。 Greetings. Today's abduction starts now. Our first artwork is the flower of Lucifer. 今次批畫每一幅市價預計會先40萬美金，總之唔好降50。 條大數我去睇住。收到。And now we're starting the bet. Anyone with the price? Jason， 你嗌第一口。阿 Ken、Billy、Stephen， 每口價貼住上，互相咬實。去到23、24 hold 住。順仔，你落重注守尾門。知道。唔好俾人猜出佢埋嚟啊！收到。$10,000 for Mr. Williams. 20,000 for Mr. Yamasaki. Jason， 你嗌30萬。Billy， 你嗌多口。Stephen，KO 佢哋。 $300,000 for Mr. Williams. Anyone with a higher price? Anyone? So, congratulations, Mr. Williams. The Finland buyers have made a wise choice. 追唔追到我買㗎？追唔到，佢哋應該用緊 VPN。咩意思啊？咩係 VPN？VPN 即係佢哋可以扮成唔同國家 IP 地址，令我哋 trace 唔到，所以佢哋可以互相出價。即係追唔追得到？成個場超過一半都係佢哋啲人。喂，其他買家冇得練嘅喎。佢根本就走緊法律啦。只要藝術品唔超過50萬美金，佢哋就唔使出示 passport。佢哋可以無限交易。買家又係佢哋，賣家又係佢哋，左手交右手，啲黑錢就咁洗乾淨晒。Any more price coming up? Anyone with the price? 個美國 buyer 跟得好貼啊，已經去到50啦，跟唔跟啊？呢幅放生佢。收到。小姐，呢度唔泊得車㗎喎。啊，唔好意思啊 Sir， 我即刻走。 Dear client, the last piece of artwork for today's auction is Sunset by female artist from Europe, Kay Sanders. And the bet starts now. 呢幅 target 38萬落單。收到。韓國嘅買家咧好牙渣，係咁咬住唔放，38根本就攣唔低佢。嗌到40至定佢。上到42啦，45啦，跟唔跟？呢幅畫一定要攞到。Billy， 嗌到50折退戶。收到。有軍裝火器埋緊個竇，只係想鬥個天文台。 hold 住，等佢哋交出啲 action。唔好打草驚蛇。 $500,000 for Mr. Yamasaki. Anyone with the higher price? Anyone? 500,000 once. 500,000 twice. So, congratulations, Mr. Yamasaki. The lucky gentleman Good job. from Japan has made a wise choice, and today's auction is finished. 喂，你啊，你買邊？身份證啊！玩啊 Sir， 而家唔係玩啊，身份證啊！我驚你玩唔起啊！你而家係阿 Sir 啊，身份證啊！個數。收到。交易完成，全世界 action！ $500,000
做嘢。警察！警察！没有！警察！没有！没有！哇！不用了！開城！哇！輕手啲啊！根據 Auction House 嘅成交記錄，呢批貨喺2個月之前就已經匿名交易，而且跟翻份 record， 全部貨已經運晒去世界各地嘅買家嗰度。但啱啱俾我哋貨倉揾到，好明顯就係左手交右手。而家嘅現場搜獲嘅電腦入面，我哋而家有晒莊曉華今次操控網上拍賣會嘅罪證，仲有一個假買家俾我哋說服埋，肯做金手指指證莊曉華洗黑錢。而家人證物證都有齊，莊曉華走唔甩㗎啦。雖然今次拉唔到佢，不過總算破咗個洗黑錢集團。OK 啦。好咪 K 啊，加加埋埋呢批畫成億嘢，本來嚟吊桑達士嘅，結果俾莊曉華走甩埋，冇晒計。DNA 報告。牙刷同數次都 DNA 吻合，下屬到個神秘人係陳法醫。火水，你咩嚟㗎？你驚啊？20幾年前嗰場大火，由2樓開始燒，一直咁燒上去，火勢非常之猛烈，啲警鐘係咁響，係咁響，啲火越嚟越大，啲煙越嚟越黑，好多人喺度嗌救命，喺度拍門、拍鐵閘，更。嗰陣味到今日都好似仲聞到木炭味、硫磺味、金屬味。你知唔知點解啊？人嘅皮膚燒焦咗嘅時候咧，就會有木炭味，而頭髮裏邊含有好多硫磺嘅氨基酸，所以有硫磺味。仲有一點，好多人以為人嘅肉燒嘅時候會有一陣烤肉味，好似 barbecue， 但唔會嘅，因為未放血啊嘛。而血裏邊係含有大量嘅鐵元素，所以燒起嘅時候就會有金屬味。而嗰陣味會不斷咁喺你個鼻腔裏邊停留，1個禮拜、2個禮拜、1個月、1年，但係永世都會記得。江小姐，你信唔信有地獄？你當時喺現場未？我要揾你老細 Sundays。你要我背叛佢，我死梗㗎喎嚇！冇啊，冇啊！最後一次機會。我冇用過你啊！我冇。
Hello， Sorry 啊，老闆，今次係我疏忽咗。我啲嘢安唔安全啊？安全，件事已經解決咗啦。奠基儀式同埋慈善晚宴都會按照計劃安排好晒，你可以隨時翻嚟。以太平紳士桑達士命名嘅生物科技大樓將於下星期一舉行奠基儀式。消息指，桑達士爵士亦會回港出席。科技大樓耗資12億港元，佔地6萬尺。到時本台將會繼續跟進報導。陳法醫知道桑達士下星期返香港，佢有冇咩特別反應啊？佢好似完全唔 care，成晚喺書房做嘢。佢可能 plan 緊點對付桑達士，你揾機會 check 下佢部電腦。我搬翻嚟之後，佢書房成日鎖咗，似係對我有戒心。你小心。我諗我有辦法。咩事啊？做咩啊？你之前懷疑陳法醫喺呢個電腦度做咗手腳，改咗份報告，但我質疑佢喺呢個電話度裝嘅嘢。佢應該冇機會攞到我部電話。若果唔喺個電話度，爹哋，你喺度做咩？冇嘢。你查我啊？你叫埋你個伙計入嚟，我一次過同你講清楚。其實我一早就知你查緊我，所以我屋企度裝咗晒鏡頭，見到你偷我牙刷。你係咪因為佢懷疑石達姐係我殺嘅？唔止呢樣嘢，我查過你嘅 DNA， 同當年下水道個犯嘅血液樣本一模一樣。係啊，當年我的確喺下水道，個 DNA 的確係我嘅。老公，既然佢想知道清楚嘅，我今晚就講清楚啦。我覺得阿女都需要一個答案。爹哋細個成長嘅環境唔係咁好，識咗好多壞朋友。有一次我去爆間士多，唔知道原來個老闆就喺裏邊。佢衝出嚟，我哋雞飛狗走，我就匿咗喺個下水道嗰度。之後有人追出嚟，我睇唔清楚嗰個人係咩樣，佢最後就捅咗我一刀，就係呢一刀。所以啲 DNA 的確係我嘅。咁但係你又證明到啲咩？點解你之前唔認？要麥志雄做你替死鬼啊？因為爹哋自私，我唔想你睇唔起我。麥志雄條腰度個疤痕同你個位置一模一樣，點解釋？我有咩要解釋啊？佢係有神經病嘅。從嗰個醫學角度嚟講，我只可以話俾你聽，佢嗰個刀傷係有人捅落去嘅。
其他人乜嘢都唔知。爹哋，我仲有幾個問題要問你。點解要偷走我間房嘅房卡？你嗰晚拎蛋糕上嚟俾我，你係專登嚟幫我換燈膽。你點解要入我間房？點解偷睇我啲 file？ 你究竟想查啲乜嘢啊？我冇嘢要查，我淨係唔想你查到我嘅過去。我唔想因為咁樣你就睇唔起我，我唔想因為咁樣就冇咗頭家，我唔想你阿媽冇咗你呢個女。仲有其他嘢？夠啦，海晴，你坦白同我講，你搬翻嚟住係咪就想攞證據啊？你對我哋咁好，又咁關心我哋，係咪想幫你自己破案啊？係唔係啊？媽咪啊！過咗今晚，我哋嘅關係唔會一樣。但係我想你知道，你阿媽對你嘅愛係真嘅。我唔想因為咁就影響咗你母女嘅關係。咩料？有料到，可能掘到莊曉華。你即刻嚟屯門啦，我 send 個 location 俾你。收到。咩料啊？莊曉華架車啊，但人就唔見咗。我哋一路 check 住佢部手機，直至到今朝個 signal 喺度出現過之後，佢部機就突然熄咗，signal冇埋。周圍掛。我哋呢邊掛。Sanders 幾時嚟香港？我老闆做嘢好穩陣嘅，唔到 last minute 都唔會話俾我聽。你想知？俾翻部電話我。因為你想攞嚟求救啊！佢 contact 唔到我，佢唔會嚟香港㗎。錯過咗呢個機會，你揾唔到佢㗎啦。諗清楚，你可能呢一世都揾佢唔到，幫唔到手。呢邊啊？莊小姐，莊小姐，莊小姐。邊個綁架你啊？係咪有咩仇家？阿 Sir， 我點知邊個綁我啫？望住個頭㗎，男人一個咯。我哋查你個電話啦，早2日發個信息俾某人，照計嗰段時間你俾綁匪笠咗，用唔到電話，係咪個綁匪逼你向某人聯絡啊？嗰個某人係咪你老細桑達士？點解現場會貼滿晒警訊大方案嘅剪報啊？
個綁匪綁架你，係咪因為你同警訊大方案有關？阿 Sir， 冇咩都入晒我數喎，大方案唔關我事㗎。不過個綁匪講起嗰場大火，好似親歷其境咁，都幾恐怖喎。而家唔係咩都入晒你數，淨係想問下你個綁匪係邊個？係咪想揾桑達士報仇？阿 Sir， 你咪聽得唔清楚啫？我唔知個綁匪係邊個啊！你係咁我都冇用㗎。咁睇翻你嘅手機位置啊！出事前你曾經喺個貨倉出現，個倉入邊我哋揾到好多話用嚟洗黑錢嘅藝術品，你點解釋啊？咩貨倉啊？咩藝術品啊？唔知你講咩？有幾個匿名買家俾我哋收咗啦，其中一個督咗你出嚟，仲喺你批電腦度揾到大量洗黑錢嘅證據。莊耀華小姐，你涉嫌進行洗黑錢活動，我哋警方而家正式起訴你。兩位阿 Sir， 今日入嚟嚇我㗎？我律師咧，我要見我律師。唔係嚇你，淨係想提你有得快早啲瞓啊，自己冇覺好瞓。今晚 Leave the Red Wings 喎，咁難得去睇波啦，我嚟洗啊！我洗完睇啊！唔係喎，好睇喎，不如我哋睇啦。你等我唔使啦。好啊。小林有個 urgent case 我要過去，等我翻嚟洗啊！我車你啊！唔使啦，我 call 車得啦，睇波啦。咁個破咩事啊？想問你一樣嘢。上個禮拜四，即係拍賣會當日，晏晝3點至6點，你老公咧本來喺解剖室度做緊嘢，但係突然間咧，佢同佢助手講話你唔舒服，佢要請假翻去陪你，係咪有咁嘅事？唔問得咁仔細，發生咩事啊？你答咗我先啦。嗰日我跌咗感冒，個頭有啲痛。我老公知道咗之後，就買咗碗粥翻屋企俾我食。咁你唔舒服，有冇瞓着咗？佢一直陪住你。咁你係咪確定佢冇離開過你1分鐘先？嗰日瞓唔着，我喺間房度聽緊音樂。你聽緊音樂，咁有冇可能佢喺個客廳度啊？又或者喺廚房啊？你咁講好似唔係好信我講嘢喎。唔係咁嘅意思，我想問清楚啲嘅。咁究竟發生咩事咧？我懷疑嗰段時間，你老公綁架咗佢。綁架？唔止綁架，仲虐打、淋佢火水，條友爭啲死。佢做咁多嘢，就係想攞桑達士啲料。你講嗰個大慈善家？同我老公有咩關係？我懷疑個桑達士咧，就係警訊大廈大火嘅幕後兇手。我唔係好明你講咩。你識唔識呢個人？佢叫何兆永，係警訊大廈大火案其中一個死者。我查過慈善基金會所有嘅家屬名單，冇任何嘅家屬。甚至紀念活動都冇家屬出席，似係冇親人一樣。我懷疑呢個何兆永就係你老公嘅老豆。你老公改埋名換埋姓，似係想幫佢老豆報仇，將警訊大廈大火案嘅主謀一個一個咁殺死。我想你幫我揾證據，證明你老公就係何小紅嘅仔。我唔會查我老公㗎。不過你可以去新社住宅處 check 下，可能仲有 record。
我查過啦，冇任何嘅 record。佢兩父子應該唔喺香港出生，得你幫到我。我想你幫我揾證據，證明你老公就係何少榮個仔。媽咪，你真係查爹哋啊？我頭先去見咗陳 Sir， 佢懷疑你爹哋嘅爸爸係警訊大火案裏邊嘅死難者，而你爹哋殺人係因為想幫佢報仇。陳 Sir 唔同你講，係驚你唔可以公私分明啊！我知佢為我好，但係我都想知道真相㗎。媽咪，呢盒嘢好重啊！睇下，拿出來，小心。爹哋，你仲係唔係去開工？你去揾個差佬。我睇到晒啊！你而家幫個外人嚟查自己嘅老公。爹哋，呢個係咪你爸爸啊？係啊！如果唔係你兩個查出嚟，我根本就唔想再提呢個人渣。我求你去睇下佢好唔好啊？得啦，我會啦，我會㗎啦。你即係幾時啫？我當日探你老母啊！你咁憎佢，點解要將佢骨灰罌放喺屋企？係我特登留佢喺度，又唔幫佢上位，等佢死咗之後連落腳點都冇啊！你知唔知我細個嘅時候，佢一個仙都冇攞我翻嚟屋企，仲偷我媽啲錢去包二奶，最後連死嘅時候啊，醫藥費都冇啊！老公啊，點解咁多嘢我都唔知嘅？我哋一家人嚟㗎。係啊，爹哋，我哋係一家人嚟㗎。一家人啊！依家你兩個出賣我啊！老公，咁多年嚟，我不斷咁提醒自己，冇嘢比家庭更重要。今日你嚟背叛我，你同何兆永一樣。
你做乜所有嘅仔？喂，黃英才，你想燒死老豆？開門啦！開門啦！開門啦！我從來都冇見過我爹哋呢一面，突然之間覺得佢好陌生。估唔到陳法醫收埋咁多秘密，但佢咁憎佢阿爸，為父報仇嘅動機似乎唔成立。我都唔敢繼續諗落去。我哋而家係未有足夠嘅證據指證陳法醫嘅，但係綁架莊曉華呢個人目的好明確，就係為咗引桑達士呢個老狐狸返香港，再對佢落手。依家我哋要做嘅就係阻止呢個人殺桑達士，同埋趁桑達士返香港呢一段時間揾到證據，將佢釘死。桑達士呢隻老狐狸，我哋好難捉到佢把柄。希望我哋捉到佢左右手。周小姐，有咩吩咐啊？俾人綁架件事唔可以爆俾老闆知，多嘴嘅同我搞掂佢。收到。綁架我嘅人知道景順大廈啲嘢，佢同個癲佬係同黨嚟嘅。麥志雄單案已經完咗，如果綁匪同佢有關，警方一定會重新調查。到嗰陣，老闆都會受牽連。而家呢種情況對你好不利，你而家最好都係阿 Sir。我仲未同個當事人傾完㗎喎。唔使傾啦，莊小姐係個聰明人，我諗唔使我講，你都應該知係邊個同點解要綁架你。根據我哋警方掌握到嘅證據，已經證實到你同景順大廈大火案有拉楞。呢單案牽涉好多人，我哋唔會因為你封口就停止調查。你諗清楚，唔理係你定係你嘅老闆，都走唔甩。陳律師，你返去先。有咩 option？ 同我哋合作啊！轉做污點證人，只要你供出桑達士嘅罪證，成功嘅話，你可以減刑。咁即係我愛死咋，Sir？莊小姐，你一定好明白，桑達士當你係工具嘅啫，你一個人幫佢孭罪，值唔值啊 ？Sir， 你都要好明白，我老闆做戲好謹慎嘅，就算啲嘢係我做嘅，我冇嘢揸手嘅，問多兩句，佢轉頭揾人買起我好似。葉 Sir 有冇見過桑達士？有，好多年前啦。老闆嚟香港嘅時候。咁好啊，我即刻放你出去。一個條件。咩條件？幫我鋪路。莊曉華供出咗兩個幕後集團嘅 key man， 規劃處副處長莫浩基。新界鄉紳梁建興，佢哋同莊曉華都係可以直接幹陳桑達士。我唔信得一條傻路就可以搞咁大單嘢，繼續查落去。而家大家都各顧各，嗰個女人肯定唔會蒲頭。人哋 Art Dealer 對眼生額頭度
都係時候換啲新血啦。周圍都係佢嘅人，唔怪得佢做咩都得啦。仲有，桑達士同莊曉華提過，想揾人頂葉 Sir 個位，所有決定咗。喂，唔係啊？你咪諗住跳落去啊？係。葉 Sir 有一大堆黑歷史，桑達士至吊佢嘅啫。你而家跳落去啊，浸死你啊！我哋冇時間啊！桑達士翻香港幾日嘅事，今次放佢走，一世都捉唔翻啊！你咪唔知佢點死啊嘛？我知啊，知你又跳？根本唔跳邊去跳啊！我哋冇其他選擇啦。姚 Sir 啊，你信我，你逼下我，有你，我唔怕。喂，信佢一次啦。我同偉多傾下。點啊？又飲一打啤酒，諗住飲完就跳海啊？喂，今次我唔救你噶啦，我老啦。咁你都記得啊？20幾年前喎。喂！姚 Sir！ 姚 Sir！ 喂！姚 Sir！ 姚 Sir！ 對你嚟講係幾個月前嘅事啫。不過呢個世界變晒，都係啊！我諗而家你都唔會揾到一個伙計，好似你咁樣為咗查案真係試下點死。你咪又係傻嘅，唔識游水，戇居居跳落海救我。我仲記得嗰陣，你啱啱入重案組，算有情有義啊。姚 Sir， 你查案真係好癲好盡，不過呢樣嘢影響得我好深。我諗我用咗過去嗰20幾年學咗你30，不過夠用啦，俾我碌下碌下都碌到個總督察翻嚟，總算接到你班啦。咁你有冇諗過邊個接你班啊？冇啊，天明啊，條僆仔啊傻傻地啊，揾莊曉華搭路扮黑警賣桑達士身啊，好危險㗎！你有冇撳住佢？點撳啊？佢得嗰2粒半，佢唔夠料俾桑達士，桑達士唔會信佢嘅。所以要你射啲料俾阿天明。單案1993年拖到2018年，破咗佢啦，風風光光退休。我從來都冇諗過要咩風風光光退休。姚 Sir， 其實你知唔知點解咁多年都單身？你唔係中意我啊嘛？當年你突然間失咗蹤，我睇住阿嫂一個人。阿嫂啊，其實你唔使日日嚟嘅，有消息我會通知你。唔該。嗰啲畫面一路都喺我呢度，唔好話結婚啦，我拍拖都唔敢諗，因為我驚，如果出咗事嘅話，我女人點算？當年我幫唔到阿嫂，我心噏到今時今日，所以如果可以破到單案，令到你翻去見翻阿嫂嘅話，我好願意俾你個天命。我唔單止要做 handler， 我仲要 back up 埋佢。因為我 make sure 你2個都冇事。
搞咩啊？劉 Sir，咁夜嘅？哦，我查緊莊曉華啲料啊。你咧咁夜嘅？我頭先同我舊伙計去飲乜嘢啫嘛，見有啲時間咪翻嚟做埋啲嘢咯。內關穴止嘔，你教我噶嘛？打思噎就係懶成。Sorry sir。你好似我。嚇？我以前都係咁樣，成日驚自己唔夠料會俾人拚走。跟住後尾我頭同我講，我做重案嘅一定要咬緊牙關，堅持，一定掂。Thank you sir。放心喎，呢隻大老虎我哋食硬，有樓上呢住，有啲咩案我哋破唔到啊！喂，做嘢，精神啊！啊，精神！好，係啊。老闆，我出翻嚟啦，冇事。條罪咁重，你都甩到身？差館有人幫緊我，呢個人我想介紹俾你識。我咪聽你話想揾人頂下葉 Sir 個位嘅。佢係邊個？張天明，當年調查委員會消防處嘅代表張強個仔。佢阿爸啲嘢佢知唔知啊？唔知，我同佢傾過啦。佢話佢阿爸一世忠忠直直做參謀，死咗都冇咩留俾佢，得個爛鬼勳章，賣咗都唔值錢。點夠我哋賣畫咁好運？單案咁重，佢都可以幫你搞甩，證明佢有本事。好啊，我都想見下佢，有安排。收到。香港老地方見。OK。院長同佢講兩句。喂，多得錯。如果同你老公傾緊偈條友，你識唔識？佢係生物科技學院嘅院長。生物科技學院？過兩日係咪桑達士大陸嘅奠基儀式？如果係嘅話，你老公好可能會出席。唔講住。同院長咁好傾嘅？冇傾兩句嘅。喺你後日得唔得閒啊？我哋好耐冇一家人行山啦。禮拜日有啲公事，下次啊。唔緊要啦，去洗手間先。佢話佢後日有嘢做，可能真係會去奠基典禮。佢可能會趁機落手啊！一定要睇實佢，有咩事通知我。係咪桑達士一落機就會去現場？暫時未知。你有消息即刻通知我，我會盡力阻止我老公，唔會再俾佢犯錯。桑達士有頭有面，個屍竇喺呢度。呢度以前係電子廠嚟嘅，佢喺度發跡嘅。佢貪佢風水地又夠低調啊嘛。大家分流 set cam。 Yes sir。
個咩房啊？唔知喎，我未入過去，得佢自己有密碼。使唔使我試下 hack 入去？唔好，陣間有啲咩異喐，俾桑達士發現就麻煩。呢間房肯定有桑達士嘅罪證。到時執生啦，見到桑達士，我哋一定要揾辦法讓佢打開呢間房。好啊，你試下。帶我翻去做工。Yes sir。奠基儀式到時會喺正門進行，賓客連記者都過百人。我諗住到時候滲啲伙計入去睇晒桑達士。我哋條 team 唔夠人啊，同佢係 team 借人。好，我哋安排。仲有我出個天氣報告，過2日可能會落雨。呢個奠基儀式隨時會搬喺室內。如果入咗室內嘅話，會有好多盲點，你自己要小心。Yes sir。老 Sir， 其實我最擔心，如果佢用翻對付實太字個招，將啲山埃放入夜鑫嗰度，老 Sir。海晴，收到，即刻到。莊曉華收到 message， 桑達士嚟咗香港，而家要即刻等佢開會。通知家傑。Yes sir。喂，佢瞓咗覺，咩事啊？睇實佢，如果佢出去，第一時間 call 我。發生咩事啊？係咪桑達士嚟咗香港？照我說話做啊，保持聯絡。喂，你啲手足跟到咁貼，好容易俾人發現。老 Sir， 我諗你手足散開啲啊，冇跟咁貼。知道。卡溫卡都 OP van 全部 hold 住，我會繼續咬實。麻煩交出電話。莊小姐，好少帶朋友上嚟噃，點稱呼啊？張天明。今次好在得張 Sir 咋，如果唔係我都唔知去咗邊。歡迎你，張 Sir。老闆，老闆，老闆，同你介紹張天明，西九重案高級督察，上緊位，手上面好多 case。老闆你好，有幾份嘢我跟緊，希望幫到手。張 Sir， 你係咪好似有位朋友喺出邊啊？不如叫埋佢一齊入嚟傾啊！咩事啊？你入邊位朋友想請你入去。呢位邊位啊，張 Sir？ 不如你介紹下。劉 Sir 會唔會有危險？俾啲時間佢，佢實測得掂啦。佢係我上司，
我唔知點解佢會跟埋嚟。不如等我自己講兩句啊！上次拍賣會之後，我哋警方有晒所有證據，破解晒電腦，但係唔知點解無啦啦電腦出晒亂碼，呢個莊小姐走甩咗。跟住我就開始懷疑呢條友仔，跟住我就跟住佢。不過估都估唔到，今日俾我嚟到呢度，喺我退休前可以認識到咁多大人物，你知唔知我幾咁興奮？論官階，我3粒花，佢算係啲乜嘢？論經驗，論人脈，你有咩？佢點頂阿葉 Sir 個位啊？佢呢啲二打六邊有資格埋台啊？你哋不如考慮下我。原來你賣緊廣告，咁呢位阿 Sir 咁啊點稱呼你啦？劉偉濤，劉 Sir，不如咁啊，飲杯酒先。喂，冇信號嘅，係咪我哋問題？等我 check 下，出個唔係我哋問題喎。我攞嚿啊，你望住。再 check 下。所有人注意，喺 Road 2發現陳法醫架車，多得車喺後座暈咗，但係唔見陳法醫。收到，你幫我睇住。好，神區跟我行。咁多年嚟咧，我有一種隱疾，就係選擇困難症。我好怕揀嘢，但係你兩位都係精英，我咧就只能要一個。你叫我點揀？唉，快仔，點啊？多啲抽條頸有針孔。媽咪，點解 Doctor Chow 喺度嘅？陳法醫咧？我諗我係中咗計。不如咁啊，你兩位幫我決定，睇下邊個可以打動我。過咗咁多年，我仍然會發夢，周圍都好大火，好大煙。我全身都着晒火，我差啲冇命。1990年嘅警訊大火奪去咗無數人嘅性命同埋家園。做乜閂埋門啊？我呢間風水屋嚟㗎，唔可以隨隨便便俾人入嚟嘅。喂！
嗱，你咧就當乜都睇唔到，以後跟我榮華富貴享之不盡。老實，點啊？老實，講下其實，蘇黎士嘅罪證我哋得咗啦。老實！家傑，老實佢出咗事啦！醫生點啊？盡晒力㗎啦！
就算你打死佢，老 Sir 都唔會翻生㗎。蘇大師未死啊！佢本嚟要踎喺世監啊！你放女街坊，累死埋兄弟啊！是，帶走佢，出！哦，其實佢係唔想鎖住佢兩母女啊！喂，做嘢啦，亂講嘢。媽咪，照啊！佢喺樓上間房。我阿媽睇新聞，知道樓 Sir 出咗事，叫我即刻遞信。你阿媽得你粒仔，明喎。咁的確冇嘢比屋企人重要嘅。咁你諗住點？樓 Sir 講過，我哋做重案嘅最緊要係夠堅持、夠硬淨。而家樓 Sir 落咗監，呢度靠我哋頂住，我更加唔可以走。麻煩晒。有咩可以幫到手㗎？佢知道桑達士未死，乜都唔肯講。俾我試下。媽咪，冇事，放心。行啦。有個人想見你。對唔住。我今日唔係以警方顧問身份嚟嘅，我以你太太身份過嚟。我哋一齊咁耐，你有咁多秘密，原來我係唔知㗎。發生咁大件事，我都幫你唔到，我覺得我有責任。老公啊，有冇應承我？由而家開始，你唔好再有秘密，你坦白同我講好嗎？我哋一齊面對啊！我想知道佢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佢哋點識嘅？點解會合謀殺人？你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啊？你係點樣識㗎？點解合謀殺人啊？人嘅緣分嘅嘢真係好奇妙。我識麥志雄嗰日，就係佢想自殺嗰日。當時我經過公園，發現麥志雄寫緊遺書，我就同佢講：如果有勇氣自殺，不如做啲更有意義嘅嘢。
我唔單止救翻佢條命，仲知佢喺學校成日俾人恰，亦都因為認知障礙，功課完全跟唔上，覺得做人好絕望，所以我免費幫佢補習。因為佢其實佢係問緊你個 AC，咁佢呢度都話俾你聽，你 AB 大 A，B，DI。我仲帶咗佢去我間大學參觀，喺佢心目中，我就係呢個世界唯一關心佢嘅人。老師，我真係可以喺度讀書咩？佢對麥志雄咁好，你有咩目的？係咪一早想利用佢？我係真心想幫佢，可能因為佢嘅經歷同我相似啩，都係俾呢個世界遺忘咗嘅人。佢出世，阿媽就嫌佢黑死個老豆；我出世，老豆就拋棄咗頭家，要我一個人負擔。連阿媽最後嘅醫藥費都要我打劫打返嚟。既然你咁憎你老豆，一定唔係為父報仇㗎啦。點解殺咁多人？你將啲骨灰倒晒喺廁所，你係咪好憎你阿爸？咁多年嚟，我不斷咁提醒自己，冇嘢比家庭更重要。今日你嚟背叛我，你同何兆永一樣。當年我去景順大廈，想我阿爸去見我阿媽最後一面，點知俾佢同佢個女人趕走咗。當時我真係好想去死。阿媽佢就嚟唔得啦，你可唔可以抽少少時間去睇佢最後一面啊？同你老母一樣咁煩，唔好阻住我啦！喂，我求下你啦，嚇，好唔好啊？我求你去睇下佢好唔好啊？得啦，我會啦，我會㗎啦。你即係幾時啫？我當日探你老母啊！對唔住，冇事啦。原來當年係阿媽出軌在先，佢仲激阿爸，話我唔係佢親生嘅。阿爸好嬲咁樣離開咗屋企，走咗去賭錢玩女人。到阿媽臨走，阿爸終於原諒咗阿媽。佢仲因為一直誤會我唔係佢親生，而同我道歉。難得阿爸終於同我好返，點知佢嗰晚返景順大廈就無端端俾大火燒死咗。阿媽受唔住打擊，冇幾耐都走埋。嗰晚我仲以為佢有返個家，同一晚嗰場大火真係燒毀咗好多個家。你係幾時開始計劃殺人？點解麥志雄會幫你？仲有聲，做到啦。嗰晚去醫院探完阿媽，我送阿爸返景順大廈。走嗰陣，我見到有個男人鬼鬼祟祟推住幾桶火水嚟到。邊個？要緊手足爽手啲啦！個男人同個看更打咗個眼色，之後個看更就開咗門放佢上樓。當時我冇懷疑係啲咩啦，後尾有大火，燒死咗39條人命，包括我阿爸。點知大火案調查報告竟然話只係一場意外，冇人需要負責。我覺得好有懷疑，所以寫一封匿名信，將我見到嘅都通知重案組，提醒佢哋可能有人縱火，一定要查落去。但係點知班警察完全冇動作，件事就咁不了了之。我唔可以俾呢班殺人兇手逍遙法外。既然法律對付唔到佢哋，咁唯有我自己嚟啦。當時我哋冇收到匿名信，應該俾葉 Sir 截咗。後來我查到嗰晚打眼色個男人叫黑鬼添，
我仲想知道牽涉咗啲咩人，所以跟蹤黑鬼添。飲啊！班死窮鬼啊！一早咁賣樓，唔使我哋出手啦。哇！冇諗咁大火啊，算佢哋唔好彩咯。火燒旺地，多謝晒。你嘅，大佬啊，一齊發財啊！合作愉快。呢單案背後原來牽涉到咁龐大嘅集團，呢班人通通都要死。唔好客氣啊！食啊！我諗住用唔同嘅方法殺死呢班人咋，不過一個人又好難做到。麥志雄佢咁崇拜我，絕對唔會出賣我。佢係我最好嘅助手。我諗到運用自己嘅醫學知識，先用麻醉針整暈佢哋，再佈局成唔同嘅死法，誤導警察。其實麥志雄係一個好可憐嘅人，佢俾社會迫害同埋欺凌，佢冇地方發泄，所以幫你殺人。佢唔止幫我，佢都幫咗佢自己，殺咗佢自己想殺嘅人。邊個？你抽起佢，揾佢條頸，喺佢條頸呢度打落去，咁多就夠啦。喉嚨快，唔好拖刀。你知唔知用咩嘢最好嘅方法去對付欺負你嘅人？先下手為強。咁張強咧？張強死嗰陣，麥志雄係有不在場證據，究竟係邊個殺佢？我本嚟嘅計劃只係要殺死合謀縱火嗰班人，點知嗰晚翻去睇新聞，張強喺貨船大火，話佢救咗10幾個人，港督仲頒勳銜俾佢。我仲記得獨立調查委員會開記者會，口口聲聲話個大火係意外，佢身為消防隊目，佢應該係最清楚嘅，但係佢講大話，所以我好嬲，就跟蹤佢。等陣啊！爸爸，我要。得啦，媽咪要芝麻湯圓，你要芒好啲嘛？快返！我見佢一個人走入冷巷，連個天都俾機會我。我嚟唔切通知麥志雄，唯有自己出手。我唔係無辜嘅，你俾機殺咗我，你殺咗我老豆啊！佢的確係擘大眼講大話。總之，邊個有份造成呢個慘案嘅，都要付出代價。我要出去先，你哋出嚟，等我嚟。仆街！我要出去先。
93年，你殺咗幾個人之後就停手，隔幾年之後殺鄧宏發，然後再等20幾年先殺馬福榮同埋石達志，點解？因為你咯。當年我就係約咗麥志雄喺下水道商量點樣殺鄧宏發，但係突然之間你出現，警察！咁麥志雄右邊個刀疤係點嚟嘅？佢話差佬一直以為佢係真兇，如果發現佢個腰冇刀傷嘅話，咪會覺得有另外一個人咯。所以佢自己戒傷自己，攞嚟掩護我。依家啲警察盯得咁緊，如果佢哋知道你條腰冇傷，我哋會前功盡廢。可惜麥志雄之後因為想殺佢家姐，判咗入小蘭。我冇咗呢個幫手，而鄧宏發亦都加強咗佢身邊嘅保安，24小時有保鏢跟身。既然落唔到手，唯有避一避風頭，用讀書做理由飛咗去加拿大。之後我有打算放低以前嘅事，過啲簡單嘅生活。但係有啲嘢整定嘅，如果我96年冇返香港，或者個結局唔會一樣。老公啊，我哋咩方法都試過晒，可能係個天唔俾我哋有下一代。咁我可以領養㗎，冇所謂㗎。本來我以為自己可以放低，但係見到鄧宏發呢個人渣，壞事做盡，偏偏過得咁風光，仲要俾全世界讚佢係大慈善家，我一定唔可以放過佢。鄧宏發知道自己做得陰質嘢多，飢餓報應，佢想用重生機嚟趨吉避凶。杜生，你嚟咗啦！你需要嘅嘢準備好晒㗎啦，係咪依家即刻做祭祀啊？杜生，你要嘅衣包喺度啦。我估唔到想殺鄧宏發嘅人唔淨止我，仲有葉成，但係佢落唔到手，我亦都唔可以錯失呢個機會。麥志雄佢同我講過，佢住喺青山嘅時候識咗個院友，佢係景順大廈嘅業主。佢俾馬福榮同嚴華打到佢痴痴呆呆，就係因為佢唔肯賣樓。原來馬福榮同嚴華係同黨，呢班人渣害嘅人點止喺火災遇難嘅人咁少啊！後嚟，麥志雄利用出去拜祭阿媽嘅機會，偷走出去繼續幫我報仇。跟住你就用返25年前嘅手法，用麻醉針整暈馬福榮，將現場佈置成手機漏電嘅意外。你再喺驗屍報告嗰度造假，推遲馬福榮嘅死亡時間，為麥志雄製造不在場證據，誤導我哋嘅調查方向。我查咗馬福榮案發當晚咧6點至8點，曾經同我朋友打邊爐。我想問，咁係咪即係代表麥志雄嘅不在場證明唔成立？照咁樣推斷咧，加埋佢個驗屍報告嘅證明咧，佢嘅死亡時間就唔係先前所講嘅7點半至9點半，係12點鐘之後。嗰陣你冇完全懷疑我就 keep 住叫麥志雄同你聯絡，喺你身上面攞料。最後俾我揾到一個關鍵嘅人，就係石達志。
佢頸側位置有針孔，所以我唔排除係有人攞針管喺佢頸度注射咗麻醉藥。針孔又係麥志豪。地下錢莊單嘢你吹咗，咁死嘅可能係你。我裝好件衫先。你老細要滅你口，你仲幫佢隱瞞？話俾我知佢係邊個？點解你要逼麥志豪自殺？我冇逼佢，係佢甘願還翻條命俾我。我條命係老師嘅，你要我做咩我都會做。如果你覺得我條命係有用嘅話，你都可以攞去。只要麥志豪見到支筆，就會明白我嘅意思。志雄嘅犧牲係冇白費，佢一死，你哋單 case 就 close file。桑達士班人即刻放低咗戒心，等我有機會落手。我查到桑達士老婆幅畫會喺畫展度展出，但係我唔肯定桑達士會唔會返香港，所以我就由莊曉華入手，綁架佢，逼佢引桑達士返香港。我要一把火燒死呢班人渣，我要佢哋親身感受一下當年警訊大火死者嘅痛苦。你係咪諗住殺晒班人就大本營？唯一嘅目的只有報仇，正唔正義，留待呢個世人點樣判斷我。你連無辜嘅人都燒死埋，咁代表正義咩？你同你口中嘅人渣有咩分別？個分別就係無辜嘅人死，我都唔想嘅。不過有時要達到目的，係會有啲犧牲。咁即係代表你可以不斷咁殺人啦？你連海晴都利用，你有冇當過佢係你個女？我同你講，海晴出世嘅時候，我答應我自己，我不斷咁破案，就係唔想個女喺個烏煙瘴氣嘅世界度長大。咁會唔會同你一樣，都係想呢個世界變得更美好？